25萬呢件單價上幾日影過，好多人過嚟睇。咁但係呢有幾個問題，大家一直都有疑問嘅。我依家一一解決俾大家嚇。首先第一，呢件屋入唔到車，2米闊，前邊停車場，入嚟大概7、8間左右，所以係入唔到車嘅。第二個問題，佔地30方。第三個問題，各有劃撥，補地價可能都要超過10粒，但係業主25萬係包補地價嘅。咁裏面點樣情況咧？俾大家睇睇，裏面基本上係堆雜物嘅啫。嗱，裏面就係咁嘅啦，30方。咁但係啲30方咧，係呢度大概係佔20零方嘅啫。前面有少少花園都係佢入證嘅啊。咁但係重新佈建呢度要縮，呢度要縮大概係2平方左右，實際有27平方左右。咁呢個位置側邊呢球空地咧就唔入證嘅。咁呢度咧係隔離嘅。咁好多客戶有個疑問咧，就係呢間屋可唔可以佈建？嗱，呢間屋咧就有個疑問啦，因為我同業主依家搞咁清係可唔可以佈建？睇翻周邊嘅環境咧，就係冇新起嘅。咁但係重新拆過起過咧，可唔可以佈建就要查啦。業主唔喺順德，佢到時候你有意向簽合同咧，佢寫份委託書俾我呢邊幫佢行查可唔可以佈建一個問題。25萬包補地價，嗰份唔係好貴嘅啫。有興趣嘅話，過嚟睇睇嘅。